好，一個 infield fly，三壘手成功接殺，完咗呢一局。Star 開入咗2分，咁所以呢個時候最緊要就係投手快啲調整好狀態。好，一個橫棍，好一個出局啦，但成功推進到1、2壘嘅 runner 上到2、3壘嘅，咁就可能冇辦法幫到投手去發揮佢最好嘅表現咯。又一個觸身球啦。咁當係記得上一場 Sammy 呢，終於有一球出現啦，2出局啦，成功解決到。佢哋都有個慣性就係中意 pit inside，咁我呢個都覺得係好多投手嘅一個習性嚟嘅，即係啲球路通常一個安打，出局哦！但其實係一個好強勁嘅2壘安打啦，咁2壘手成功，一個強勁嘅中線安打啊，真係好好啊，打得 line drive， 好一個安打，一個好靚嘅安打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係冇 ground rule double 呢樣嘢嘅，繼續一支安打啦 ，error 嘅咁可以見到外野傳翻嚟，游擊捉殺咗去上3壘嘅 runner， 咁成功完咗呢局啦，好安慰。至少心理壓力會細啲咯。好，成功出局。個 change up 出嚟嘅。哇！好靚啊！一個 strike out 啦。攞到第2個出局數。今次嘅壓力嚟到 Gloria 呢邊啊。係啦，就係 2 out 2 strike 啦。平時係練波嘅好 buddy， 而家係球場相逢就係對手啦，真係。哇！好，咁我哋另外一個 commentator Carrie 咧比較激動啊！咁啱先呢，27號 Gloria 咧就打咗個 pop fly， 而家就係2 strike 啦，仲要2 out， 壓力嚟到 Mandy 呢邊啦。係啊，咁其實佢應該要繼續瞄準外角低嘅球啦。通常啦，又打個 outside， 哇！又翻個哎呀，今次就 force out 咗啦 ，force out 就 out 咗啦。哇！好靚啊！哇！一個投手嘅美技啊！一個內野嘅 pop fly 成功俾游擊手 Amigo 接殺，信心。哇！又係一個嘅靚飛啊！美技啊，又係投手美技啊！咁成功守零啦，呢個根本唔知係喺自己頭頂啊！作為一個捕手，平時見到呢啲波嘅感覺，心諗哎呀〜好，一個滾地球打去游擊啦，咁游擊都成功殺咗嘅，即刻有個 strike 啊！都係安撫下投手咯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我冇諗到呢一局會係以呢個方式完結嘅喎。投手一個 wild pitch， 捕手咧就冇幫佢 block 喺前面，3壘 runner 就成功翻到 home， 即係入多分。恭喜偉倫啦，攞到咗今屆 Inter Hall 嘅季軍嘅，咁希望Star Hall 下年再接再厲啦。係咯。
見到兩位投手都喺度互相擁抱喎。係啊，投手應該會想喊啦。我哋始終係，始終我哋係一隊嘅波嘅隊友啦，一齊打港大隊。咁所以雖然喺 Inter Hall 我哋係對手，但係喺 Inter Hall 之後，我哋就係隊友。咁呢份情誼佢哋應該都會好珍惜嘅，我諗。